你好啊，我係 Jackie 林小姐啊。而家嚟到加州花園咧，睇一個單邊大花園嘅盤。呢個花園咧係好少有嘅，同埋好少放盤嘅。呢個單位嘅正門口呢度咧，佢就做咗個士多房嘅，做晒一排大櫃，地台都鋪埋嘅，有晒抽氣扇。如果想做姐姐房嘅話咧，就可以校翻部冷氣機。個房都唔細嘅，幾十尺有。入到屋後咧，因為呢個係 A 型嚟嘅，第一層咧係個客廳，客廳嘅樓底都好高嘅，有成15尺嘅。呢個花園咧，由後邊至到側邊咧，大家都係相當之闊嘅，有1573尺。嗱，呢個角窗咧，同埋上面嗰個角窗咧，係單邊位先有嘅。建築面積咧係1768尺嘅，因為有兩個角窗咧，加多7尺咧，就係建築面積係1775尺嘅。佢個實用面積係1198尺，未計嗰7隻窗台嘅。嗱，佢呢個大單邊外邊咧係唔對屋噶。喺半中空呢度咧，就做咗個台。呢個台咧原裝係冇嘅，即係呢啲指住呢個啦，係要自己做先有嘅。同埋 A 型呢地下係冇洗手間嘅嚇。如果做咗個洗手間咧，就非常之方便啦，就唔使下下走到上樓上。加州所有單位咧，客廳同飯廳係分開嘅。嗱，行到樓梯一半咧，就係去到呢個台嘅位置。由呢度咧就可以望翻個客廳下邊嘅。呢度就係飯廳。飯廳同廚房係一齊㗎，咁佢又做咗開放式廚房嘅，原裝係緊廚嚟嘅，緊廚入邊係有個士多房㗎，咁佢而家拼埋咗一個廚房。呢邊嘅景觀咧都係唔對樓嘅，就係前邊我哋泊車嗰邊嘅方向。再上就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咧就有兩邊景觀嘅，就向住自己嘅後花園，同埋呢個角窗啦，就睇到側邊嗰個公園景嘅。呢邊咧都係唔對屋嘅，同埋好近巴士站嘅。佢浴室咧係用浴缸嘅，原裝都係浴缸嘅，佢冇改花灑，好多都係改咗花灑企缸嘅。同埋有一個衣帽間啦。全屋3個睡房。咁呢一度咧就有2個睡房同埋1個浴室嘅。咁佢又改咗企缸嘅。加州花園所有洗手間同浴室咧都係有窗嘅。你頭先見到嗰個洗手間咧，係咪3埲牆咧都冇窗啊？咁其實咧佢係有個窗嘅，佢個窗咧就係喺上邊呢個位置。咁呢個網上邊咧，去浴室寶嗰條喉黐住嗰個位咧就係個窗，喺天台就會見到噶啦。呢度咧就有2個細房，咁2個細房係差唔多大嘅。
有一個細房咧就有個露台仔，另外有一個細房咧係有個凹入去嘅衣櫃位嘅。嗱，呢個細房個景都好靚㗎，望住會所個泳池嘅。呢個位置係有個大衣櫃嘅位嘅。呢邊咧就有個露台仔啦，都係望到頭先嗰個泳池景㗎。兩個睡房個景係一樣嘅。上面就有兩個天台嘅。而家行緊嗰個天台，即係木門呢個後邊嗰個天台咧，就向住自己後花園嗰個天台。另一個天台咧就係最高嘅位置，就向咗我哋泊車嗰邊。嗱，出去天台前咧就有個位置，就呢個位咧就好似一張床咁，係以前咧就係俾工人姐姐用噶。咁佢呢度咧仲做咗一隻門嘅，閂埋咧就係成個工人姐姐嘅自己嘅私人空間嘅。咁佢就係半獨立屋嚟嘅，有一邊係黐住隔籬屋嘅天台嘅。望翻去會所個泳池嗰邊嘅方向，嗱，佢呢個邊向北噶，唔知你望唔望到深圳嗰邊嗰啲大廈咧？側邊呢度咧就望住晒個公園徑嘅。出門口左轉行冇耐咧，唔使1分鐘咧就到巴士站噶啦。呢個單位嘅入伙年期咧係1993年嘅8月嘅。希望你為呢條片點個讚、分享及訂閱我個頻道。呢條街咧全部都望呢個景觀嘅，一共有16間屋，就冇4同14嘅。A 型咧就只有2間嘅啫，其他全部都係細 B 嚟嘅。而家呢個單位放賣緊咧就1280萬嘅。如果有興趣嘅，你可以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噶。拜拜。